Hello， 各位你好，我係 Steve。今日咧，我哋就嚟呢個 AP Autobags Shinonome 係啦，睇下入邊咧有啲咩咁啊，希望大家中意貼片啦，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日本泊車咧，我覺得咧對比起英國咧，呢度係容易啲。我覺得咧係多啲位嘅。呢度咧有得自己洗車嘅，我未用過，不過咧會揾日嚟用下。你呢度咧永遠有好多靚車睇，好似個 car show 咁樣，個停車場。好多車咧係一啲呢度一啲改裝車啊。好多 JDM 喺度咯，係啊！就算唔係 JDM 都有啲改裝咗嘅德國車都好多。日本真係好中意車，即係咩世界咩車都中意嘅。美國車同埋德國車都有一班人好喜歡。日本車應該最多啦，係啊，中意日本車嗰班人。係啊，唔怪之得今日咧咁忙啦，因為今日咧係 Mugen Special Day， 所以咧就好忙嘅。呢度啲停車場都滿晒，同埋有好多 Honda 喺度啊，同埋啲改裝咗我嘅 Honda 喺度，有啲 Mugen 嘅 DC5 啊，好多。咁啊，我哋睇下呢度有啲咩 Mugen 嘅嘢睇下。Mugen 咧係一個專係改裝 Honda 嘅品牌，咁呢度咧係有Mugen 嘅 body kit 咧，俾個 FL5 啦。咁咧佢叫呢個咧就叫 Group A 嘅 body kit， 咁呢個咧係 Group B 嘅 body kit 啦嚇。咁咧第一眼睇到有咩唔同咧，就係個 front lip 呢個係 carbon fiber 啦，應該係啦，個 carbon 係個 body kit 係碳纖啦，係啊，碳纖嚟嘅呢個，係啊，多啲碳纖嘅呢個 group， 全部都係碳纖嚟嘅個 body kit for group B 嗰架。咁咧呢度有埋個價錢，咁啊呢個咧係Mugen 嘅 body kit 嘅價錢啦係3 mil， 即係300萬 yen 啊！我仲諗住 Group A 嘅價錢係平啲，不過唔係，係啊，係仲貴啲添，不過都差唔多價啦。間中咧我都會嚟下呢度，即係睇下有啲咩嘅，同埋佢入邊咧有個 Starbucks， 咁我可以順便嘆下杯咖啡，睇下嘢。咁咧我都想講下咧，呢度咧係有時咧都比較好遊客咁嘅 feel 啊嚇。不過都得閒嚟呢度咧，有啲嘢都值得買、值得睇下嘅嚇，所以我都推介咧各位朋友咧，如果有機會咧嚟呢間 shop 參觀下。嗱喺 AP 呢度咧有好多呢啲車雜誌咧，啲 JDM 嘅車雜誌咧好值得買嘅。咁啊特別係呢個Hyperrev， 咁啊大家應該見到咧，呢啲 Hyperrev 咧係一啲 reprint 嚟嘅，係啊。咁當然呢啲雜誌咧嗰啲 material 係好舊啦，係一啲那些年嘅嘢啦，因為佢入邊嗰啲改裝嗰啲嘢咧，多數係 from the mid-90s 嘅嚇。咁啊呢本咧 Supra 我都有嘅，佢有3本嘅俾呢個 Supra 啊。咁不過咧，我覺得咧好值得買呢一本雜誌咧做下紀念品，我覺得好值得嘅。
係咁 A-Pit Super Autopack 係咩意思咧？A-Pit 咧係 means more lifestyle orientated 嘅，係啊。Super Autopack 有好多間啦，係賣啲汽車用品啊。不過 A-Pit 咧係 geared more lifestyle， 所以你見好多啲 T-shirt 啊、啲漫畫書啊，好多呢啲咁嘅嘢。咁啊，呢度咧其實咧好多好靚嘅衫嘅嚇。咁呢度咧有呢啲咁嘅 Golf 嗰啲咁嘅 jacket， 咁有呢啲嘢咧多數係好乸貴嘅。咁睇下呢件幾多錢先？依家呢件嘢27,000，百幾磅啦嚇 ，not too bad， 150磅啦嚇，即係1500蚊港紙啦嚇，150磅英鎊啦嚇，咁都幾貴嘅嚇，for 一件咁嘅 jacket 啊 ，but it's Golf。咁有任何汽車嘅呢啲咁嘅 branded clothes，especially 呢啲咁 iconic 嘅 logo 咧，有埋咧係比較貴嘅嚇。咁呢啲，譬如呢個皮褸一定好貴啦，我估又係 Golf 嚇，77,000嚇，77,000 yen 係啊，所以都好貴下。Golf 係一個好 iconic 嘅brand， 係好有 racing heritage 嘅啊。咁以前啲跑車啊，啲 F1 跑車啊，係有好多啲 Golf label，they were a very big sponsor in motor racing。如果大家中意買啲 motor related 嘅衫咧嚇，同埋容易入手啲咧，就係呢個 Ted Company 呢啲衫係啦。我都買咗幾件呢啲衫，我覺得佢哋個 design 係好靚仔，係啦，係啊，即係好 Japanese theme， 係啊，係啊 ，they look really good 呢件係啊。我覺得佢哋啲衫好靚，佢哋呢啲褸都有嚇。Ted Company 呢件褸咧就要27,000，係啊，都同頭先嗰件。我寧願要個 Golf 嚇嚇。如果買褸嘅話，咁佢哋個 T-shirt 咧就呢件咧就6000 yen， 係 ，it's quite nice。不過 T-shirt 已經有一件，同埋佢哋嗰啲 T-shirt 嘅質地咧係好好嘅。有時 they have long sleeve T-shirts as well， 不過暫時唔見有。係呢個都好型仔，呢個咧好似日產咁樣，個 logo 整到日產咁樣，係 really nice T-shirts。呢個係 Steve 嘅市橋啊嚇。嗰啲買唔起咧，整一件呢啲衫，係啊，嗰啲幾靚嚇，呢件都正啊！呢件肯定同 A-Pit 合作啦，係啊 ，A-Pit Autobacks Shinonome 係啊，咁啊，其實咧嚟呢度咧都唔使一定要揸車嘅，你可以搭呢個有落丁嘅線啊 Electro線都可以嚟到呢度嘅。啊，咁啊，佢哋有好多 Honda 嘢嘅呢度，係啊，好多啲 Civic T-shirt 啊，好多 FL5 T-shirt 啊都有，啊 FL5 T-shirt， 係啦，好多遊客咧中意咧嚟到日本咧，多數買一本，雖然唔識睇咧，買一本漫畫走嘅，係我以前都咁樣做，係啊。即係會買本南面黨入樽啊 in Japanese 咁樣，係啊，近排好 hit 呢個鬼滅啦。喺呢度咧，佢哋都有一個幾大嘅 car washing section 嘅，啊咁佢咧有好多啲 car shampoo 啊、car wax 啊，咁你都可以。貪過癮咧，買一個日本嘅 car wax 嚟試下嘅嚇。咁呢個咧，我係買過嚟試下咧。以前英國咧，我就同我架 RAR 喺度打蠟啦嚇。咁個效果 OK 啦，即係不過講真咧 ，car wax 啊嗰啲 washing products 咧，英國嗰啲 products 咧係 pretty hard to beat 嘅，係啊。They are
Auto Gleam 啊啲英國咧係呢啲 products 咧，我覺得係最 advanced 嘅呢啲car washing 嚟講。咁啊，呢度有好多呢啲咁嘅 hard car mats， 你可以睇下啱唔啱你自己架車用啦嚇。我就唔見有啲咧係特登做俾 FL5嘅，嗰啲真係要上網買。不過咧，呢度係有啲 car specific 嘅 products 喺度嘅。佢咧係有啲新 shade 咧，特登咧係做俾某一啲車嘅，有 Golf 啊 ，Golf 呢個係 Version 8嘅 Golf。咁啊有 BMW X3 啊，咁佢寫埋個年齡嘅你架車嘅年齡啊 ，Mercedes 啊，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睇下有冇啲嘢俾你架車啱用 ，Car mats 都好靚嘅呢啲，係啊 ，they look really cool. These kind of checkered ones 啊。不過我架車唔啱用啦，同埋我已經買咗嗰啲膠嘢啦嚇，but they quite nice patterns if you like that sort of thing 係咯。那些年嘅 Golf 咧係有好多呢啲 checkered patterns，so it looks pretty cool。yeah。咁啊行上去咧，佢呢度咧係有啲汽車改裝嘅產品喺度嚇。咁咧你好難買一個死氣喉，買一個避震帶翻香港帶翻英國嘅，好難做到嘅。呢個真係好睇你夠唔夠 luggage space， 不過起碼有得睇下啦，係啦。呢度有好多 HKS 嗰啲產品啦，咁HKS 啲嘢好貴嘅 ，OK， 3000蚊 HKS 拖鞋，4000 yen 差唔多。咁HKS 咧係一個品牌咧，好多日本車嘅改裝咧都係HKS。都係 HKS 嘅，你可以呢度有好多 HKS 嘅避震啦嚇。咁我聽好多人講咧，而家 HKS 嘅 Hypermax 嘅避震咧係做得幾好嘅。咁我都有朋友咧介紹咧。如果我部 Supra 咧想換避震咧，我都應該買新嘅 HKS 嘅 Hypermax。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度有冇啱你用。呢度有幾 set 喺度嘅呢度。Front rear 係啊，咁你個篋點樣擺到入去啊？好重啊，好重啊！係啊，呢度買完即刻要寄翻香港可能。咁如果咧你想買張凳都得，係啊，你可以成張凳咧 pack 好佢，跟住 check in，check 埋 in， 你可以做到嘅你買咗之後咧，可能你老婆會想離婚啊，我唔知啊，係啦。brake pads 都有啦 ，endless 嗰啲咁呢度咧，我諗不過佢嗰啲有嗰啲咧係比呢度比較 common 啲嘅車啦 ，Lexus 掃把佬係啊，呢個 WRX STI， 我諗呢啲係新啲嘅掃把佬啦我諗你自己如果我想揾一 set 俾 A80 Supra 呢個應該冇啦可能要特別訂不過佢有某一啲 model 嘅車有啦咁endless， 哇！真係呢啲真係靚嘢，真係呢啲真係 JDM luxury Nardi 嘅軚盤啲好多朋友咧比較中意啲 Nardi 軚盤比 MX5 哇 ！Turbo 鎖匙扣我以前都有一個，不過呢個咧可以 USB 充電㗎。哇！好正，好得意，係 Turbo 鎖匙扣。
呢度係做咗有一個特別合作咧，係 Blitz 同埋 MF Ghost 嘅。咁啊，可以睇下呢度有啲咩產品啊 ，got some T-shirts。咁啊，呢個係有個 Blitz 嘅 Nurse Spec Edition 俾個GR86。啊，佢呢度有好多 Blitz 用嘅，啊，佢用呢度咧就用嗰個動畫咧推介 Blitz 嗰啲 parts， 係啊。Blitz 我聽講咧啲嘢咧係一般般嘅啫，佢已經唔係那些年嗰個 Blitz， 所以呢個就係我個人覺得啦嚇。我都聽過好多朋友都講 say the same thing 嚇，不過幾得意嘅嚇，你呢度睇下呢個 MF Ghost 嘅動畫咧，好值得睇下嘅。而家 Netflix 都做緊嚇，我諗好多朋友都睇完啦已經係啊，我仲未睇晒，不過我得閒要繼續睇落去係啊，好好睇嘅。咁啊，如果咧大家咧想要個依間嘢嘅 full experience， 你可以呢度買本漫畫。跟住咧去呢間 Starbucks 嚟買杯咖啡嘆下，如果天氣熱得滯嘅話。咁啊，大家知道日本嘅天氣係非常之熱啦。咁啊，臨走之前咧，當然喺呢度嘅 Starbucks 整杯嘢嘆下，或者買一本。如果你買咗本 Hyper F 咧，啱啱買完可以即刻 enjoy。買杯嘢飲，咁就 very good 啦。好啦，咁啊，依間嘢我有咩結論咧？當然好值得嚟啦，係 it's a really good store。咁如果咧你真係嚟呢度咧買一啲改車嘅 part 咧，佢嗰啲 options 咧有咩 parts on shelf 咧係好 limited 嘅嚇。咁如果咧你話你買成條避震咧係好重嘅，你冇乜機會拎翻去，所以咧你嗰啲嘢咧，你多數咧可能喺香港或者英國，你直接 order ship 過嚟算啦嚇。不過咧，你勉強咧，如果你買一張凳咧，你可以 check in 咁樣嘅。不過咧，你預咗可能翻去香港咧，可能要離婚嚇。講笑啫係。不過係啊，咁當然大家就住啦嚇，買車嘅零件。咁啊，如果其他咧，我覺得佢啲衫咧好值得買嘅嚇，譬如Golf嗰啲衫咧係好靚，不過當然價錢係比較貴啦嚇。不過可以睇下嘅嗰啲係一啲好 unique 嘅 motoring related 嘅衫咧，佢呢度好多嘅。啲車嗰啲貼紙啊，譬如如果你有一啲T37嘅 link 啊，你可以買啲貼紙啊，嗰啲幾正啦。啊，同埋嗰啲書啊、畫畫咧，佢呢度都好多嘅。咁我好推介大家整本 Hyper Rev 啦嚇，真係呢個極好值得推介嘅呢樣。當然啲衫好特別啦，平啊，好貴又有。咁呢個係我嘅推介啦，可能整一本 Hyper Rev 嘅雜誌嚇，同埋整件衫嚇 TED Company 嗰啲最抵，同埋買本漫畫可以嚟呢度一路睇一路飲下咖啡。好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咧，覺得有趣啦嚇。咁如果大家咧嚟過呢間嘢咧，話一聲啦，你嚟呢度買咗啲咩啊？或者你會唔會嚟呢度啊？嚟呢度你諗住買啲咩啊？留個留言，我都好想睇下你哋嘅 comment。好啦，下一條片再見，拜拜。